Hello，我係 Lisa。係啊，今日嘅話呢嚟到港口中海一個項目呢套房嘅話呢係上下兩層嘅，咁係公寓嚟噶啦。咁依家嘅話呢，業主嘅話呢係交俾我哋幫佢去做裝修係訂做嘅。咁嘅話呢，佢嘅目的嘅話呢就係所有包括原裝訂做啦，仲有家私家電啦，咁呢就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。咁因為嘅話呢，呢個業主嘅話呢係香港嘅，所以嘅話呢佢唔想咁麻煩，所以全部交付晒俾我哋。可以睇得到依家嘅話呢，而依家嘅話呢狀況呢就係咁咯吓，仲有啲線路啊，仲有啲該卜咗起嘅啲嘅多餘嘅位置呢，全部卜咗噶啦。咁依家嘅話一樓呢情況呢就係咁嘅。OK， 咁我哋上去二樓睇下先。咁我哋依家嚟到二樓啦。二樓嘅話呢，呢個過渡嘅話呢就係定制貴噶吓。咁我哋從呢個房間參觀下先。咁呢個房間嘅話呢，咁業主嘅要求嘅話呢都係定制櫃啦同床啦咁咯。係啊，到時候嘅話呢，做出嚟嘅效果，到時候可以再對比下吓。好，呢個房間嘅話呢，都係一樣嘅，全部都係定制同櫃咯，同床嘅。係啊，依家嘅話呢，現成嘅狀況嘅呢就係咁咯。到時候嘅話呢，交付到俾業主啦，定制好啦 ，OK 啦，咁嘅話呢，到時候我下一期再過嚟影啦。咁睇下我哋嘅裝修嘅效果嘅情況係點啦。咁我哋下個再見啦。